兩艘郵輪同一日訪港，分別停泊喺啟德同尖沙咀。旅遊發展局安排其中近300個旅客到中環海濱參加美酒佳餚巡禮，亦都有旅客自行安排到訪其他景點同買嘢。而本港嘅郵輪旅遊業係咪已經復甦呢？歡迎收睇時事多面睇。受到疫情影響，本港一度暫停所有國際郵輪航程，舊年先至重啟。政府喺星期3公佈，今年有30間郵輪公司派船嚟香港，已經恢復到疫情之前嘅水平。預料非本地乘客按年增加50%，去到33萬人次。香港有乜嘢吸引遊客呢？載有超過500個旅客嘅國際豪華郵輪銀海新星號，禮拜四第一次訪港，停泊喺尖沙咀海運碼頭。旅發局安排舞獅表演歡迎佢哋，吸引唔少人行出露台睇表演。之後旅客陸續落船，仲收到點心造型嘅紀念品。郵輪從南韓首爾抵港，將會停留2日，之後去越南胡志明市。嚟自德國嘅佢非常期待今次香港之行。Hong Kong is a mega city and we've never been here. We are very excited about it and we're looking forward to seeing whatever there is to see. I think Hong Kong is just one of these cities that you have to have seen once in your life, at least. And I think 2 days is not enough. I think we should at least spend 2 weeks. 既然只有2日時間，當然要好好計劃行程。Well, we're going to go to the Manho Temple today, and we're going to go up to the tram up to Victoria Peak, and then we're going to do some shopping, and looking forward to some dim sum, maybe some jewelry, maybe some scarves or some bags or things like that. Something for our grandchild. Yeah, something for our grandchild. We've hired a private guide. We're going to spend all day looking around your beautiful city. We'd like to see Victoria's. We'll go up there, the older hotel for tea, and do some shopping. Probably in the neighborhood of $500 to $800 US dollars. 除咗城市觀光，大約一半郵輪旅客會喺旅發局安排之下，參加喺中環海濱舉行嘅美酒佳餚巡禮活動。Today we're going to a wine festival today. I'm looking forward to testing all of those local wines. 活動喺晏晝開始，幾百個旅客一齊品嚐特色餐飲。相信呢位嚟自美國加州嘅旅客就最開心。This is my 3rd time to Hong Kong, and today my boyfriend brought me here for my birthday. And I love Hong Kong. And thank you for the beautiful weather. Obviously from California we have a lot of great wines, but China's got nothing to be ashamed about. These are wonderful wines, and we're really enjoying them. 受疫情影響，本港郵輪旅遊業一度冰封，由2020年5月至2023年1月，更加一度暫停所有國際郵輪航程。不過，特區政府禮拜3話，今年有30間郵輪公司派船嚟香港，同疫情前相若，預料非本地乘客按年增加50%，去到33萬人次。仍然我哋個旅遊業喺復甦階段啦，咁樣咁當然你話同咧即係疫情前咧即係略為有距離，但係整體咧嗰個生意啦，其實我哋又覺得恢復嗰個進展咧即係快嘅。咁特別咧，其實喺早幾個月啊，都喺有即係比較多船埋岸嘅時候啦，個密度其實我哋睇到咧都高嘅，特別上個月啦，可能1個禮拜都有2-3轉。其中尖沙咀海運碼頭今年預定有56航次郵輪停泊，比舊年29航次上升接近1倍，估計全年接待超過34,000人次旅客。單係今個月已經有4架國際大型郵輪停泊，帶嚟接近3000名旅客。而啟德郵輪碼頭今年就有94航次停泊，包括禮拜4朝頭早到香港嘅哥斯達塞林拿號。船上面大部分係內地旅客，落船之後都會返內地。部分人話碼頭配套不足。确实不够，不是那么方便，是吧？其实像我们来这边的话，就是有时候
買點特產呀，買點藥品之類的啊，大家都好像找不到。有商鋪的話也會好一點。我覺得如果是針對於我們有一些朋友會直接從這邊到飛機場，所以有商鋪的話，應該我們會去買一些東西。啟德郵輪碼頭營辦商就重申，碼頭定位並唔係景點。落船嗰啲人係全部都係啱啱食咗早餐先至落船，所以唔會好想喺呢度幫襯啲食肆。之前曾經係有過啲食肆，不過佢哋做唔起啊。出邊嘅冇講，係平時係冇餐廳、冇鋪頭，頂多可能係一個咖啡吧，同埋唔會365日開放嘅。咁我覺得係發展咗一個旅遊樞紐啦，發展咗一個海邊嗰啲長廊啊，就有得踩單車啊，有得行啊，居民啊入晒伙，到時候呢個地方就會有多啲人流。現時啟德郵輪碼頭只有5間商鋪營運，但係有立法會議員強調，商戶數目並唔係吸引郵輪停泊嘅重點。因為郵輪客你知道喺船上邊，佢用餐啊各方面乜都包晒，乜都有啊嘛，係好少會真係專登會落去個碼頭嗰度，純粹嚟個碼頭度為咗食嘢，除非嗰間餐廳好出名、好吸引佢啦。每一水船嚟到，大家都知道啲客人咧，一定係第一時間想去佢自己心目中嘅目的地嚇，好少話會諗住第一時間喺個碼頭度停留，喺個碼頭度去消費嘅。根據旅發局舊年嘅調查，訪港郵輪旅客喺岸上人均消費大約係3000蚊。姚柏良認為未來啟德碼頭喺本港旅遊業發展上有重要角色。海運本身嗰個停泊嗰個船嘅嗰個大細啦，同埋嗰個噸位咧係有一定嘅限制。有啲而家郵輪去到20幾萬噸嘅，咁呢啲大嘅郵輪咧就係停唔到喺嗰度嘅。咁我哋要發展香港嘅郵輪產業，要推動香港作為一個亞洲嘅即係郵輪中心，咁我哋係需要一個大型嘅郵輪碼頭，可以能夠停靠到而家最新嘅啲20幾萬噸嘅郵輪。咁啟德郵輪碼頭就係發揮呢個功能。至於交通配套方面，目前啟德郵輪碼頭常設4條專營巴士路線，而喺郵輪停泊嘅日子，會視乎需求增設特別巴士。運輸署亦都計劃再新增2條專營巴士路線。除咗話郵輪碼頭本身有一啲嘅即係專營巴士嘅一啲嘅路線之外，郵輪嘅碼頭嘅營運商亦都係應該要同的士業緊密嘅溝通。其實每一隻船幾時到香港咧，好早已經知㗎啦。船上邊有幾多客，亦都係一早知㗎啦。而佢需要一啲嘅純粹一啲接駁嘅交通咧，咁其實呢方面提早要做好嗰個判斷評估，大概會有幾多人即係會需要呢類型嘅交通。業界就話已經大致掌握郵輪旅客嘅需要，相信未來喺交通安排上會處理得更好。喺郵輪上面咧，會參加本地團嘅客人同埋佢散客咧，大概可能都係一半一半左右嘅咁樣。旅行社或者旅遊巴士其實已經係攞走咗咧，即係坐郵輪上落船嘅客人嘅一半㗎啦。咁剩翻低嗰一半咧，佢就係利用交通工具啦咁樣。咁而家都有好多嘅專利巴士服務咧，即係提供緊啦，就俾旅客咧，即係可能佢接駁到去最近，可能係啟德站啊，透過我哋非專利巴士、旅遊巴士啦，就提供落去咧，就幫手去做到去尖沙咀啊，呢啲都係啲旅遊熱點咯，係提供咗咧足夠啦同埋到位咧嘅服務咯。佢預計第4季將迎嚟郵輪旺季。業界都已經做好準備，迎接更多郵輪旅客。個零月之後咧，啟德體育園咧，就會啟用啦。入邊有好大個咧，嘅購物商場啊，亦都有咧，所謂港灣嘅餐廳啊。其實喺啟德站附近咧，有啲商場已經係準備咧落成咧，係投入服務㗎啦。如果我哋咧係有一啲好頻密嘅接駁巴士服務，我哋好迅速就將我哋嘅旅客由啟德郵輪碼頭送到去咧啟德體育園或者九龍東嘅其他購物商場，甚至酒店。如果好好咁應用我哋嘅旅遊巴士嘅話咧，根本上咧係完全係冇任何問題發生咯。時事多面睇，今集時間夠啦，再見。
大家好，我係黃永琪。警方拉咗一個醫院護士學生，涉嫌偷取病人同同事手機等，涉款大約11萬。警方展示證物，包括信用卡、手提電話等。涉案係跑馬地養和醫院。警方上個月9號、上個月19號至到今個月19號，分別接獲5個住院病人報案，懷疑有人喺病房偷竊，分別失去手提電話、現金同信用卡俾人盜用，損失由萬幾蚊至到4萬幾蚊。警方經調查同翻查閉路電視片段，禮拜3拉咗喺養和實習嘅27歲男護士學生，並且檢獲4張屬於佢醫院同事嘅信用卡。涉嫌盜竊同埋以欺騙手法取用他人財產被扣留調查。養和醫院話高度關注病人同員工安全同保障，亦都極為重視醫院人員誠信同操守，唔會縱容任何犯罪行為，會嚴正處理事件。前年 MIRROR 演唱會大型屏幕墮下事故，工程總承辦商藝能工程2個項目經理同1個技術統籌，被控虛報設備重量。屏幕嘅供應商就供稱，事發前1日獲通知涉事屏幕有傾斜問題，但冇人提出要停用同取下屏幕。案件喺區域法院續審。屏幕供應商 ITP 項目經理林子剛作供，話代表公司出席2次演唱會相關會議，分別提交相關文件同到現場將屏幕安裝到原調嘅外框。林子剛同意涉案屏幕外框由東莞耀龍舞台製作公司負責 ，ITP 同耀龍喺工作上對口多年。辯方追問就屏幕重量，佢有冇同耀龍直接溝通？林子剛初時話冇問我幾重。後來辯方表示要原調屏幕就必須知悉佢嘅重量，林子剛改稱好似有，並確認 ITP 有向耀龍提供屏幕樣板。林子剛又確認喺屏幕跌落嚟前1日獲通知涉事屏幕有傾斜問題，並到場視察。由於涉及到機械部分，所以由協興隆舞台工程負責檢查。當時有協興隆員工爬上屏幕頂部檢查，雙方雖然曾經有討論，但冇人提出應該停用同攞屏幕落嚟。香港動植物公園先後有12隻猴子感染類鼻疽引致嘅敗血病死亡，但至今未確切揾到類鼻疽菌源頭。有專家就話康文署應該盡快喺籠外設膠板，阻截類鼻疽菌繼續爆發。12隻染病死亡嘅馬騮，包括3隻屬於極度瀕危嘅棉頂蛹猴。經過檢驗之後，證實全部因為感染類鼻疽菌引致敗血病死亡。政府早前估計同10月初動植物公園入邊嘅翻土工程有關。不過中心抽取25個泥土樣本，馬騮10個食物樣本、9個水樣本，全部都係陰性。正喺澳洲達爾文出席類鼻疽菌國際會議嘅理大傳染病專家蕭傑恒話，類鼻疽菌大多生存喺20至30厘米深嘅泥土入邊，經過雨水濕潤之後就會浮上地面。佢話：如果按當局嘅推斷，工人翻土之後將菌帶入馬騮嘅籠舍，理應檢測嘅時候會揾到類鼻疽菌。咁簡單嚟講，其實未揾到個源頭嘅。佢做一次全面啲嘅環境研究，即係一定要去多啲嘅，譬如攞啲深層嘅泥土啊，睇翻佢嗰啲雨水渠，即係附近周邊嘅環境會唔會有類鼻疽嘅 DNA 喺度啊？咁一定要揾出個傳播途徑。如果唔係咧，就其實其他動物都會有一定嘅危機喺度。咁哺乳類動物咧，一定係最容易被感染嘅一種㗎啦。咁譬如人啊、馬騮啊，甚至乎一啲嘅爬蟲類都會㗎。我哋喺澳洲咁樣鱷魚都會感染啦。雀鳥咧就相對嚟講比較免疫嘅。風暴譚尾逼近本港，佢擔憂強風或者會令到類鼻疽菌再次喺公園爆發。打風環境比較差嘅時間咧，佢吹起咗一啲氣溶膠，咁就吸入咗之後咧，就會導致呼吸道嘅感染。咁通常嚟講，呼吸道嘅感染之後咧，就會引發到敗血病。動植物公園喺即係 Covid 嘅期間，佢都有啲透明嘅膠板㗎，咁啊凍咗喺嗰個籠嘅外邊，咁可以減低咗嗰啲即係氣溶膠吹入去。2000年初，海洋公園曾經爆發過類鼻疽，導致多條海豚死亡。園方事後大幅改建嚟預防。蕭傑恒建議動植物公園可以仿效。無線視記者劉卓報道。海洋公園同順德集團等合作發展山上歷險主題區，接近豬跳同攀石場等嘅設施，預計2028年開放。咁到時需要另外買飛入場。
主題區位於山上高峰樂園部分臨海山嶺地段，佔地大約12萬平方米。會喺機動設施、滑浪飛船舊址周圍建造高30米嘅笨豬跳、天空秋千、戶外遊樂場、水上歷險區以及攀石場等嘅設施。亦都將會設有2條嘅巨型飛索，其中1條位於水上樂園上空，每條滑索長大約1000米。而越礦飛車舊址將會建成活動中心，有步道同繩索場。園方話主題區將會設有唔同嘅資訊欄等，俾遊客同周圍環境互動，並且推廣保育訊息。美國總統選舉仲有唔夠2個星期就舉行，股神巴菲特表明唔會支持任何嘅候選人。距離美國總統大選剩返2個星期，選情充滿變數。著名投資者巴菲特透過旗下投資旗艦巴郡發表聲明，對社交媒體上有大量有關佢嘅虛假信息表示關切。巴菲特強調，無論係而家定係未來，佢都唔會公開認可或者支持任何投資產品或者政治候選人。巴菲特過去曾經支持過屬於民主黨嘅美國前總統奧巴馬同埋前總統候選人希拉里。民主黨人憧憬巴菲特或者會喺選舉最後一刻表態支持賀錦麗。巴菲特接受美國媒體 CNBC 訪問嘅時候，解釋今次發聲明嘅部分原因係針對 Meta 旗下社交媒體平台 Instagram 上出現嘅虛假政治支持信息。佢表明自己甚至唔知道點樣用 Instagram。另外，巴菲特喺接受《華爾街日報》訪問嘅時候，對人工智能嘅迅速發展表示擔憂。佢話喺總統競選嘅最後幾日，可能會出現佢嘅影像或者聲音被冒充嘅情況，將會誤導選民以為佢支持某位候選人。佢強調，現今嘅人工智能技術能夠完美模仿並迅速傳播，甚至可能連佢嘅屋企人都被誤導。巴菲特提到，雖然佢唔打算透露點解決定唔再支持任何政治候選人，但可能會喺巴郡下一次股東週年大會上回答有關嘅問題。無線電視記者盧平報道。華爾街已經開市，我哋睇睇美股表現。道瓊斯工業平均指數報42,366點，跌148點；標普500指數報5,807點，升9點。歐洲股市，倫敦富時100指數升32點，巴黎 CAC 指數升38點，德國 DAX 指數係升128點。罷工嘅波音工人投票反對資方提出嘅加薪方案，工潮將會繼續。據報受罷工影響，波音第3季度錄得超過61億美元嘅虧損。喺美國華盛頓州，有罷工嘅波音工人星期3夜晚繼續示威。有工人認為資方新提出嘅加薪方案未能滿足工作需求，又話波音拒絕恢復退休金制度係令罷工持續嘅主要原因。國際機械技師同航天工人協會會員較早時分就資方新提出嘅加薪方案進行投票。新方案包括喺未來4年逐步加薪35%，並將同意新方案嘅獎金由原來提出嘅6000美元加至7000美元，但64%會員投反對票。協會領袖話隨時準備同波音恢復談判，期望得到更好嘅薪酬待遇。Demands that our members need to get a contract that they can respect, that shows the respect that they deserve. There's much more work to do. We will push to get back to the table. We will push for the members' demands as quickly as we can, and we remain on strike. 工潮已經持續6個星期，大約33000名波音喺西岸廠房嘅工人喺上個月中開始罷工，要求加薪，導致波音最暢銷嘅767、777同737 MAX 等機型嘅生產因而暫停。據報受罷工影響，波音第3季度錄得超過61億美元嘅虧損。無線電視記者黃思琪報導。澳航工程師計劃聽日罷工，以爭取更多工資。喺澳航即將舉行年度股東大會之際，嚟自悉尼、布里斯班、珀斯等地超過600個澳航工程師，將喺禮拜5分為2組進行4小時罷工，以爭取更高薪酬同改善工作條件。佢哋職責包括安全檢查飛機、負責飛行模擬器等。
澳航較早前同意提高機師薪酬，咁其中提議向短途航班機師加薪26%，但勞方拒絕。習近平喺俄羅斯喀山出席金磚家領導人對話會。康智會殘疾院舍有職員懷疑侵犯2個學員，社署已經將相關院舍續牌由3年縮短為1年1次。荃灣有商場嘅外牆玻璃跌落嚟，4個途人受傷。大家好，我係周海欣。國家主席習近平喺俄羅斯出席金磚家領導人對話會，話全球南方國家要堅守和平，實現共同安全，並呼籲要盡快緩和烏克蘭局勢，推動加沙全面停火，並阻止戰火喺黎巴嫩蔓延。黃慧芝喺俄羅斯喀山報導。喺俄羅斯喀山舉行為期3日嘅金磚國家領導人峰會嚟到最後一日。國家主席習近平嘅車隊當地星期4上午到達金磚家領導人對話會會場。會前，習近平多次同俄羅斯總統普京交流。與會嘅包括代表全球南方近40個國家嘅領導人同多邊組織負責人大合照。會議先由普京發言。習近平喺會上講話時就提到，世界和平同發展仍然面臨嚴峻挑戰。全球南方振興之路注定不會平坦，我們要做維護和平的穩定力量，加強全球安全治理，探索標本兼治的熱點問題解決之道。我們要推動局勢盡快緩和，為實現政治解決鋪平道路。我們要繼續推動加沙地帶全面停火，重啟兩國方案，並阻止戰火在黎巴嫩蔓延。習近平又提到，全球南方國家要喺經濟發展同文明等領域上多加合作，實現普遍繁榮、多元和諧。無論國際形勢如何變化，中國始終心繫全球南方，扎根全球南方，支持更多全球南方國家以正式成員、夥伴國、金磚家等形式加入金磚事業，匯聚全球南方磅礴力量，共同推動構建人類命運共同體。今次喺金磚國家領導人峰會期間，習近平同多個國家元首進行雙邊會談。除咗東道主俄羅斯總統普京之外，亦都有老撾、印度、埃及同埋伊朗等。其中同印度總理莫迪係相隔5年之後首次會晤。無線電視記者黃慧芝喺俄羅斯喀山報導。康智會轄下一間院舍有助理舍監涉嫌性侵犯2個中度智障嘅學員，勞福局話已經將嗰間院舍續牌期由3年1次縮短到1年1次。消息指涉事嘅係位於大埔廣福村嘅康智松嶺綜合職業訓練中心廣福宿舍，關上咗窗簾睇唔到入面嘅情況。康智會確認轄下單位8月發現2名學員懷疑曾經被佢哋嘅職員傷害，於是報警。據了解，涉事係助理舍監，懷疑曾經2度強姦1名女學員，其中1次早喺7月，亦都涉嫌將1名男學員帶入房猥褻侵犯。2名學員都係中度智障。不過社署同康智會事隔至少近3個月先公佈事件。勞工及福利局局長孫玉菡話：社署8月已經向涉事院舍發出警告，冇即時公佈，係要保護受害人。要確保2名受害人同埋佢嘅家庭咧，佢嘅情緒、心理係咪已經係穩定，係可以接受到？我哋要確保佢哋唔好再受2次嘅傷害。
咁所以揀嘅時間嘅時候咧，確係我哋要小心揀。有鑑於發生咗咁嚴重嘅事件呢，社署已經將相關院舍嘅續牌咧就改為1年1次嘅。咁所以咧，等我哋可以睇清睇楚，確保院舍係已經落實咗一系列我哋認為係放心嘅措施之後咧，先至可以再續牌俾佢。有立法會議員批評事件顯示院舍監管機制有漏洞，唔明白點解會有男女共處一室咁長嘅時間會冇人知嘅情況出現。其實現行嘅機制係咪失效呢？係咪可以研究將呢一啲嘅CCTV 駁去俾社會處嘅人員？康智會作為智障人士服務嘅翹楚，我形容點解會容許轄下嘅機構一個單位會咁樣呢？究竟其他同事去咗邊呢？佢哋嘅管理問題，我相信唔係一朝一夕㗎。佢又話呢一類院舍係由家屬自願安排有需要嘅人士入住，擔心事件打擊照顧者嘅信心。無線電視記者黃子瑜報導。社工註冊局將11個干犯唔同罪行嘅社工暫時停牌，部分涉及反修例案件。註冊局主席許忠誠話：係要鞏固社工嘅專業形象，強調並冇政治因素。社工註冊局星期三喺報章刊登公告，包括列出11個社工干犯嘅罪行，話可以令社會工作者專業聲譽受損，罪行亦都可以判處監禁，所以暫時註銷佢哋嘅社工註冊。當中8個人涉及反修例案件，有6個人牽涉非法集結，最早2021年已經被判刑，分別被判監21日至14個月不等，被暫時停牌6個月至3年。另外有人涉及藐視法庭、不小心或者係超速駕駛，仲有盜竊等等。社工註冊局主席許忠誠承認有個案舊年獲得續牌，當時喺局內引起爭議，而今次決定停牌處分。局方差唔多已經完成重新審視有案底嘅社工，話住大部分淨係涉及輕微罪行，部分就需要再索取資料重新考慮。第一就係個誠信嘅問題。嗱，誠信關係到，譬如有啲係打文件啦、偷竊啦。咁第二就大類嗰啲咧，就係話係咪擾亂社會，令到即係人都怕咗佢，都唔敢接近佢㗎啦咁樣。當佢知道呢個社工個背景原來係犯嗰啲咁樣嘅罪行嘅話，究竟會唔會影響到我係願意繼續接受佢服務咧？整體上我都希望係重新鞏固翻專業社工係一個專業人士，佢哋嘅品德啊、個人嘅守則啊、個人嘅行為啊，都會係贏取得到公眾嘅尊重、公眾嘅信任。社福界議員狄志遠就希望審批唔係基於政治判斷。過往咧都係考慮兩方面，第一就係維護專業嘅形象，第二提供更新嘅機會。譬如我舉例子，過往係因為參與一啲社會嘅事件而標籤咗咧佢係一個政治嘅角色或者政治嘅一種嘅參與咧，而唔能夠俾佢續約咧，呢個就係有個即係政治嘅審查嘅效果。考慮嘅就完全冇提到政治審查嘅回事，亦都冇論係咪某一類嘅個案，我哋一定要去停佢牌。咁呢段日子亦都好好做翻多啲嘅嘢，令到有證據證明得到咧，你啲咁樣嘅做錯過呢件事，而家已經係改過㗎啦，嚟到爭取到社會嘅信任。勞福局話尊重註冊局嘅決定，每一個決定呢都係社工註冊局按法定嘅權力審視咗之後呢，喺社工註冊局度自行決定嘅。我覺得呢個呢要尊重翻社工註冊局嘅決定。佢認為註冊局所有決定都有理有據。無線電視記者翟元文報道。荃灣有商場嘅外牆玻璃跌落嚟，4個途人受傷。現場係楊屋道1號全新天地，路面散佈玻璃碎。警方夜晚近7點接報，話商場5樓外牆一塊1.5米乘3米嘅玻璃跌落嚟，碎片擊傷4個途人。警員到場用膠帶圍封和迪街一段行人路。3女1男傷者分別係額頭、頸同埋膊頭受傷，3個人由救護車送去仁濟醫院治理，另一個女人就拒絕送院。
翻嚟新聞時間，先睇美股表現。道指跌近142點，報42,373點；標普500指數升12點，報5,809點。喺歐洲股市，暫時係全線向上。倫敦富時100指數升26點，巴黎 CAC 指數升30點，德國 DAX 指數升114點。其他消息。申訴專員公署調查發現，規劃署同地政總署對土地違例發展嘅執管、分工權責不清等等，提出16項建議，加強協作同埋提高對從犯者嘅阻嚇力。規劃署2018年至到2023年發現涉及私人土地違例發展，每年平均大概425宗，已經提出475宗嘅檢控，其中65宗係從犯嘅個案。申訴專員公署主動調查規劃署同地政總署相關嘅執管工作，其中地政總署嘅現行指引喺判斷個案嘅優次欠清晰，建議檢討員工嘅培訓。而家違例者1年內重犯，通知書嘅遵辦期限雖然已經由3個月縮短到1個月，公署認為可以再收緊。公署認為，着眼於違規者係咪1年內重複違規，可能對部分冥頑不靈嘅從犯者欠缺阻嚇力。因此，公署建議規劃署應該納入更多考慮因素，以遞減嘅方式縮短法定通知書嘅遵辦期限。公署又發現兩個部門嘅分工權責不清，建議加強協作，部門設立違規個案資料庫共享等等。如果唔同嘅部門或者機構之間欠缺協調，好容易出現各自為政嘅情況，直接影響到市民嘅民生福祉。我想強調，部門分工雖然唔同，但係只要一心為民，目標一致，困難係可以克服嘅。規劃署同地政總署都話接納並且會跟進公署嘅建議，進一步完善執管流程同埋加強執管嘅力度，包括透過先導計劃，針對大規模違例發展採取聯合執管行動，同埋建立高層次溝通平台，深化雙方執管工作嘅協作。規劃署話會繼續精簡執管嘅程序，加快處理違例發展個案。地政總署就回應話，會以風險為本嘅原則釐定處理嘅優次，並且檢視現有指引，加強員工培訓，以便適時跟進違規同埋違契嘅個案。無線電視記者陳間報導。強烈熱帶風暴譚美靠近，天文台午夜之後會發出1號戒備信號。根據而家嘅預測，譚美就嚟進入本港800公里範圍。天文台會喺午夜12點至聽朝3點之間發出1號信號。預料譚美會逐漸移向海南島一帶，會視乎佢嘅動向同埋本地風力變化，評估係咪需要喺聽日稍後至星期6初時改發3號強風信號。而譚美隨後嘅移動路徑存在變數，有機會喺下個星期初喺海南島附近徘徊，甚至係轉向偏東方向，再次橫過南海中北部。強烈熱帶風暴譚美正係逼近南海，海南島等地預料會出現強風暴雨。譚美嘅外圍環流亦都影響台灣，全台多地暴雨不斷。基隆中午開始大雨不斷，積水不斷由山上湧落嚟，有道路變成黃泥水路。早前被風暴山陀兒重創嘅新北市金山區，喺經歷暴雨之後，中午溪水暴漲，宜蘭雨勢同樣猛烈，有農田被淹沒，洪水湧上路面。台北市山區亦都遭受暴雨侵襲，陽明山有公路山泥傾瀉。受到潭尾嘅外圍環流以及東北季風共伴效應影響，全台多地暴雨持續。氣象部門預計星期四到星期五清晨係降雨高峰，台北市、新北市、宜蘭、花蓮等地會出現暴雨。隨住潭尾進入南海，海南島部分海域將會出現巨浪，同時會有較大風雨。海南已經啟動海上防颱風4級應急響應，三沙市亦都已經做好防風工作，用木板、沙包等加固，以及係封閉門窗。而福建省沿海由於風力增強，來往廈門至金門嘅小三通客運航線要停駛。無線電視記者曹家榮報導。美國總統選舉仲有唔夠2個星期就舉行，選民多數關心內政問題，但係反戰議題亦都係焦點。鐘卓希喺美國紐約了解過。
聲援巴勒斯坦嘅反戰示威，年中嗰陣曾經席捲美國嘅大學校園。而家呢度已經相對平靜返。9月新學年開始之後，美國嘅大學校園再睇唔到有反戰示威者聚集，不過保安工作未有鬆懈，唔少大學加派人員喺校園入邊巡邏，出入嘅話都要登記。而喺美國街頭，反戰呼聲持續。黎巴嫩裔美國人阿里係工程師，呢半年幾佢成日都上街。The United States again claims to be the leader of the free world, and what it's doing is it's destroying the rules-based order of the world, and it's making the world a more dangerous place. 阿里過往係民主黨嘅支持者，不過佢批評總統拜登冇阻止以色列種族屠殺，預計即使換上賀錦麗，分別都唔大，但係更加唔會揀親以色列嘅特朗普。所以總統大選，佢決定票投綠黨嘅候選人。We've seen the reality. Both of them are consistent supporters of genocide and war crimes. What's happened over the last 11 months has been an awakening. 共和民主兩黨而家都未能夠提出具體政策舒緩中東局勢，其中賀錦麗會流失唔少阿拉伯裔、回教徒同埋年輕人支持。喺一啲搖擺州，例如密歇根、威斯康星同賓夕法尼亞州，或者會左右選情。他們假如說選擇在投票日這天不出來投票，或者把自己選票投給一個第三黨的、第三方的候選人，那麼會造成民主黨的跑票。那麼，如果在這個特定的州，最終賀錦麗和特朗普的支持率的得票率非常非常接近，那麼這部分跑票也許會對選情造成實質性的影響。而特朗普在任總統期間曾經承認耶路撒冷做以色列首都，分析預料今次大選佢將會獲得一定數量嘅猶太裔選票，不過反以色列嘅人就一定唔會投俾佢。無線電視記者鍾卓希喺美國紐約報道。